本土民主反共，普羅政治民聲起義。My Radio 2016。各位觀眾，新年快樂！恭祝大家猴年進步。踏入咗2016年呢，其實大家會見到咧，香港出現咗經濟、政治兩方面都有大嘅動盪。MyRadio 喺呢個時候咧，更加需要大家嘅支持。有大家嘅持續支持，我哋先可以繼續營運落去。所以請大家咧持續支持 MyRadio 嘅節目月費計劃，即刻上 MyRadio.hk 節目月費收費表，揀選你心目中嘅節目。MyRadio 同仁感謝各位過去1年嘅支持，祝大家猴年平安快樂。猴年普羅 My Radio 新春團拜，2月21下午2點及5點，一連2場，金豬賀歲，豐富美食，費用全免。毓民台長一眾主持同場慶賀，報名請電24673088。貫徹聲嘶力竭，繼續青筋暴現，身體力行，隔空發功，毓民踩場。現在同你剖析政治。好，毓民踩同大家見面啦。嗱，毓民咧，今日大家要留意下鏡頭啊。今日咧就係2016年嘅2月18號啊！唔係，我想講一樣嘢就唔係個18號，係今日你個服飾。我服飾咪藍咯。咁大家冇留意到你。唔係而家你睇到成個 Facebook 都係藍，係啊，係咪？成個 Facebook 都係藍嘅。我今日去大埔，其中一個街站係呢個蘭花系同埋普羅之友開嘅，咁我今日去一去啊嘛，因為我啱啱要去大埔做嘢，有個喺呢個丁角村有個嗰啲佛誕嘅嗰啲盤菜宴，咁我去一去，因為嗰啲鄉親有啲我好熟嘅，係嘛，咁啊又去丁角站嗰個，但正式我聽日先至開始去街站嘅。嗱，因為聽日咧就立法會仲係辯論呢個施政報告嘅，嗰個所謂致謝動議嘅，咁我未講嘢嘅，咁我聽日咧講埋，即係佢係分5 part 噶嘛，咁啊準加埋講30分鐘嘅，咁我係一次過講個30分鐘噶啦，聽日講完我就去街站噶啦，係嘛？嗱，我先喺度宣佈一啲即係事務性嘅嘢啦嚇，咁啊大家都知道普羅同埋 MyRadio 猴年嘅新春團拜咧就分2場嘅。就係呢個禮拜日啊，即係2月21號，就晏晝2點同埋5點2場啊。咁即係點解要分2場咧？因為人多，嗱呢度擺唔到咁多人嘅，係咪？咁第一場2點鐘咧，而家報名嘅人數咧，就大約係我哋呢度可以容納人數嘅1半左右。咁即係話仲有即係20-30個名額。咁大家咧就即係要嚟咧，你就報定名嗱，唔好 walk in，一陣塞到滿嘅時候係嘛？嗱，如果你 walk in咧，你最好之前1日打電話嚟啊 walk in，咁嗰啲唔登記啦，係咪？嗰啲唔算 walk in 啦，即係嗰個唔係 walk in 啦嚇。咁所以嗱2點鐘嗰場咧就仲有大約20幾個名額到，咁5點鐘嗰場咧就基本上都差唔多爆㗎啦，係嘛？咁但係你都可以報名係嘛？咁可能即係會有啲調動鬆動咧，因為我哋有啲人嚟一嚟佢係會走嘅，係咪？咁而家喺度宣佈就係2點鐘嗰場，咁大家咧可以而家呢2日咧就因為今日禮拜4，聽日禮拜5、禮拜5、禮拜6你都可以報名嘅嚇，甚至乎禮拜日都得係嘛？咁當然啦，唔通你嚟到我唔俾你入嚟咩？係咪？冇可能嘅係咪？咁所以就即係喺呢度提一提各位。咁另外咧就即係普羅同埋 MyRadio 咧，上次台長就正式宣佈咧，上個禮拜4嘅應該係就正式喺即係呢度宣佈咧。嗰日咧就係因為梁天琦喺呢個法庭出嚟啊，咁其實已經韞咗幾廿個鐘㗎啦，喺差館啊，年初1嗰單嘢，年初2凌晨就俾人拉㗎啦啊，
咁即係發生嗰啲掟磚事件之前，佢已經俾人拉嘅。咁但係都係俾人告暴動罪啦，係咪？咁年初一、初二，咁啊初三啊初四先出翻嚟嘅。初四咧就喺法庭出嚟嚇。咁當晚咧禮拜四就嚟我哋呢度做節目，係嘛？咁當時台長咧就代表普羅政治學院同埋 MyRadio 正式宣布咧，我哋係全力支持梁天琦喺新界東呢個立法會嘅補選。OK。咁我哋坐言起行啦！而家咧即係聽日開始咧，大家就會喺新東見到我同梁天琦一齊影相嘅嗰啲橫額啊！所以你就成套藍衫係啦，咁你要配合翻先得嘅，大佬係嘛？咁我哋啲義工都係全部要着藍衫噶啦，盡量去翻去抄啲咁上下顏色嘅衫，全部因為咧即係好似係大亨話齋，選舉亦都選印象嘅。OK， 你話雜牌軍咁樣係嘛？即係點你都要有啲。即係有啲陣容啊，係咪？嗱，本土民主前線佢哋本身亦都有街站嘅，咁我哋亦都開街站，熱血公民亦都幫佢開街站，蘭花系亦都開街站，咁大家留意網上嘅嗰個通告係嘛？咁啊，如果你睇到即係我哋開街站嘅地點你要嚟嘅，咁你就自己自動自覺，咁啊着一件jacket 又好，乜都好 T-shirt 又好，就類似呢啲顏色嘅，係咪？我仲勁，我鞋都係藍嘅，整唔到。鏡頭俾佢睇睇啦，唉，因為得藍鞋啊，幾犀利！人哋有藍牙，你有藍鞋啊。我想講一講咧，就聽日開始咧，我哋嗰啲街站啦嚇，我喺呢度講一講咁啊跟住亦都會擺上網嘅嚇。咁就聽日禮拜五咧，我哋就主要就喺沙田嘅，就普羅負責嘅嚇。嗱，其他嗰啲咧就等佢哋自己公佈啦嚇。咁其實聽日連續呢兩日咧，嗱原本佢話一日佢哋只係我哋未參與嘅，佢哋一日最多開一個街站嘅啫。一日開一個街站就死得啦，即係邊個識你梁天琦咧？大家知唔知新界東個選區幾遼闊先得㗎？係咪？將軍澳、馬鞍山、沙田、大埔、上水、粉嶺，係嘛？幾大地方啊？你話係嘛？淨係你去一個大埔都唔得掂啊？係嘛？即係我而家諗翻起咧，當年即係我即係捉住呢個陳志全周圍去係嘛？而家又呢一個禮拜咧都係要做呢啲嘢㗎啦，冇辦法係嘛？嗱，我哋嗰個街站咧就由普羅負責嗰部分啦，我講嚇，就2月19號嘅街站，即係聽日啦，晏晝4點至6點就沙田街市，咁啊天琦咧就會出現嘅，咁咧我亦都會出現嘅 ，OK？ 晏晝6點至8點咧就沙田圍站，咁啊天琦會出現嘅，我都會出現嘅 ，OK？ 然後咧就8點至10點咧就又係沙田圍站，咁呢個時間咧即係我可能會喺度，可能唔喺度啦就。咁啊，然後禮拜六啦，嗱呢個好重要嘅，大家一定要將呢個日子記住佢，就係2月20號。嗱，晏晝4點至6點咧，大圍站 D 出口咁我哋又有街站咁然後晏晝跟住就8點至10點就有個造勢大會嘅，呢個造勢大會喺沙田大會堂嘅露天廣場，即係嗰個8步梯嘅下面 ，OK？ 咁咧呢個造勢大會咧。我就希望所有普羅嘅支持者、毓民嘅支持者、MyRadio 嘅聽眾，係嘛？仲有熱血公民、本土民主全線嘅支持者，全部都要出席㗎啦！呢個就係個造勢大會，係2月20號晏晝，即係晚上啦8點至10點，喺呢個沙田大會堂露天廣場，即係8步梯嘅下邊 ，OK？ 咁大家就着藍色嘅衫，我哋就要一片藍海 ，OK？ 輸人不輸陣咁就佢哋有啲直幡咧，咁我哋而家又做咗一批直幡嘅咁啊帶晒啲直幡嚟 ，OK？ 呢個就係造勢大會，咁我哋會不斷喺個網上咧係咁碌嘅 ，OK？ 8點至10點造勢大會，大會堂沙田大會堂露天廣場喺8步梯下邊 ，OK？ 咁之前就有街站，咁關於街站呢啲咧，我哋會陸續即係喺個網上喺我哋嘅群組裏邊咧就會講嘅咁當然我哋自己有人去，不過點解我哋擺上網就話俾你聽，你方便嘅話又過嚟幫下手，就係咁啦。咁啊禮拜日又有係嘛？嗱，未來呢10日咧，即係其實都冇10日㗎啦。今日19號啦，咁即係差唔多啦，10日18號啦，10日。未來呢10日咧，我就會喺新東即係幾乎每一日我都會出現嘅，每一日我都會有1、2個街站我會出現嘅，OK？ 咁有啲人話：你唔使開會咩？開會嗱，而家禮拜六咧就呢個
立法會財委會咧就加開會，嗱聽日咧就唔使開財委會，又唔使開內會，但係財委會禮拜六咧就開4節，朝頭早到9點至夜晚6點鐘，啊，咁就係講高鐵嘅。咁我嘅估計就係呢一日咧都係表決唔到嘅，因為佢而家加開咗2月27號，又開足一日，你明唔明啊？咁所以咧，我就會出現一下，咁我就跟住就去拉票㗎啦。我材料都有未啦，講埋俾你聽都唔怕。OK， 好啊。喂，咁而家嗰個情況咧，你咁樣嘅即係高調支持梁天琦咧，係咪引致好多人都好恐慌？唔係，其實唔關我事咯。嗱，而家即係要咁樣講出嗱，大家都知道嗱，佢哋而家抽我水咧，就話我都話呢個梁天琦冇勝算嘅，我真係話梁天琦冇勝算喎。不過而家成個本土派加埋我投入，就未必冇勝算喎，大佬。我話冇勝算嘅時候，係我冇參與嘅時候喎，大佬。同埋本土派未出現呢個空前大團結嘅時候喎，係咪？你搞清楚喎，係嘛？而家至少，喂，國師講咗嘢，城邦派係咪？熱狗、蘭花系係咪？喂，大佬，呢個係一個空前大團結嚟嘅喎。係咪先？大家喂化財成見，唔係好似你啲契弟咁，屌你淨係私怨行頭，係嘛？呢個好清楚，大家睇到嘅喎。你而家城邦派同歸英派都係捧梁天琦，全部都係捧，就係全部都支持梁天琦，因為呢一個議題，其實好簡單嘅。我即係上個禮拜4，我講得好清楚，天琦喺度做節目嘅時候，如果冇發生初一、初二呢個事件，我係唔會參與嘅，講咗㗎啦。我亦都承認自己有包袱。認為唔好同你泛民又喺度反面揾個人去選，一陣又話解票係嘛？我最唔中意呢樣嘢嘅係咪？喂，但係年初一嗰件事發生咗之後，你班冚家產係咁割席，係咪啊？兩邊各打50大板，我覺得必須要通過呢個選舉，令到呢一位年青人，喂，即係起碼喺佢而家受難期間，佢有啲鼓舞。嗱，呢個係我嘅立場。喂，我哋係去即係話喺一個年輕人24歲，佢而家俾人控暴動罪，係嘛？跟住老實講，分分鐘如果定罪嘅話，喂就係咁先嘅咯，坐監嘅喎，係咪啊？呢個此其一，我哋係去即係話喺呢個年輕人遭受呢個苦難嘅時候，我哋加以援手。第二就係。呢個係對年初一呢一個事件嘅一個表態，所以我就落水啦。不但止落水，我落水，係咪？仲有全部我哋嗰個系統陣營裏邊，全部都落水，係咪？我哋所有做嘅嘢，我哋公開喺呢個節目度全部講晒嘅，冇秘密嘅，唔係好似你啲冚家產咁撚鬼鼠嘅，係咪？我話冇得修改議事規則，就係你就要拗，冇所謂咯。你個拗法就係，屌你咁嘅政府議案。可以全部收起，俾呢個議事規則修改行先嘅咁就得。如果你講到咁就屌你啦，好似天下大亂啦，大佬！東區海底隧道嗰條法例唔使過，冚家產東區海底隧道塞就封咗佢嚇。屌你有錢，你識唔識嘢㗎你哋？喂，包括你梁家傑，我覺得人無恥就無敵㗎啦。你明唔明啊？喂，你可以咁樣講，我收到消息，跟住連李柱銘都話我收到消息會修改議事規則。喂，佢哋成日都想修改議事規則，我而家話俾你聽。唔係因為呢個選舉佢要修改議事規則，一路都想修改議事規則，不過不得逞啫。我而家話俾你聽，喂，我坐喺議事規則委員會，我反你台嘅大佬。仲有一去到呢啲地步，講到話，哎呀，禁止你哋拉布啊，甚至吳靄儀話可以罷免你。喂，呢個仲過分。吳靄儀，我覺得佢真係即係為咗維護你個黨友，一開始是非黑白不分。喂，大佬，如果罷免要2/3㗎嘛，你老母揸個位有咩用啊？你而家攞1/3㗎嘛，已經超過係咪啊？乜講呢啲？你罷免要2/3㗎嘛，你吳靄儀都噏得出嘅，即係等於係啲人講係嘛？要保住呢個關鍵少數啊！如果唔係23條過撲，你又加23條過半數就過㗎啦。唔係呢啲咪又係屌你乜全部？喂，即係人無恥就無敵嘅，去到選舉醜態不露係嘛？而家有啲濕鳩政黨仲話係啊，唔可以俾周浩鼎，然後周浩鼎就變咗就係修改議事規則㗎啦，係嘛？即係大家睇下而家情況係咩咧？25個泛民嘅議員對一個本土派嘅議員，屌你冇一個對你25個，你都嚇到賴尿。
你咪視人以弱啊！喂，老實講，梁天琦嘅票喺邊度先？請問佢點樣去界你票？佢票喺邊度啊？一陣間我會分析㗎，攞蘋果日報嗰段嚟分析啊！屌你攞下咖喱飯嗰段嚟分析啊！我解俾你聽，梁天琦嘅票喺邊度啊？你哋驚喺度賴尿，你驚乜嘢啊？你25個泛民議員，6個政黨係嘛？人力社民連兩個激進派政黨表晒態係嘛？全票投俾呢個楊岳橋係嘛？長毛講明啦，投我長毛嘅全部投晒俾楊岳橋，咁你驚條毛啊？你即係驚你長毛嗰4萬幾票冚家產唔撚見咗2/3啊？咁你都好死啦，否復啦，係咪啊？啱唔啱啊？我覺得點解會咁冇信心？對住一條僆仔會咁冇信心？呢條24歲嘅僆仔俾人告暴動罪，1個月之前冇人識佢嘅，到今日為止喺新界東大部分都唔識佢嘅，你驚佢咩呢？乜無恥啊嘛！呢個係喂，屌你6個政黨恰一條僆仔，係咪無恥啊？唔好講就選咯，都一定唔撚夠你選㗎啦。如果贏得你嘅，你全部應該係否決呢25個人。呢25個泛民主派嘅議員全部應該否決。如果你俾佢贏到，啱唔啱啊？所以袁彌明講得冇錯㗎。你多票過楊岳橋乜都得，咁佢真係講得冇錯㗎。屌你真係係嘛？不過而家發覺可能有危險。自從黃毓民落水之後，我發覺而家有啲危機啦。唔係你要諗下，佢啲票喺邊度嚟咧？梁天琦嘅票喺邊度嚟咧？點解會變成一個公敵咧？俾你哋咁樣嚟打咧？原來唔係，有啲人話屌你，而家係打黃毓民、打黃洋達啊！咁你講噶嘛？唔家產你又唔講，又唔係我選而家，將對雙黃嘅怨恨投射喺梁天琦身上，乜撚嘢人嚟㗎？你呢班道貌岸然，着起對西裝，屌你乜又煲呔，屌你乜又代巾，乜撚嘢人嚟㗎？呢班屌你乜禽獸一樣，為咗呢個位3-4個月嘅啫做。老實講，退一步講，就算俾周浩鼎贏撚咗，咁咪會變天啊？9月要選過噶嘛？屌你啦！咩9月使唔使選過啊？9月民建聯最少唔見2席，我而家話俾你聽，喺呢度講嘅黃毓民，新西唔見1席，香港島唔見1席，乜撚嘢咁巴閉啊？今年9月立法會選舉。建制派一定少議席過俾呢個泛民主派加激進派同埋本土派，我講嘅喺呢度。至於呢個本土派、激進派加泛民主派，唔加產，即係嗰啲所謂溫和激進派咧，究竟個比例點樣咧？唔知呢個就未知之數。但係總數非建制派嘅議席一定多過建制派，我而家話俾你聽，20席對15席。保守啲啊！所以你而家強調呢個議席咁重要，又修改議事規則，搞到你哋冇得拉布，係咪啊？我而講埋仲可以罷免你，我屌你啦！咩你哋有拉布咩？係而家你先有拉布啫嘛，係咪啊？喺版權條例度，你哋從來冇人拉過布噶嘛，亦都反對拉布噶嘛。喺呢個版權條例啱啱開始審議嘅時候。劉慧卿行出嚟話唔拉布噶嘛，咁唔緊要，你形勢改變咗，咁你參與，我哋拍手掌高興係嘛？而家你講咩啫？冇一樣嘢講得通嘅，係咪？屌你咪喺 Facebook 度打飛機係嘛？即係佢哋好矛盾嘅，一方面見到 Facebook 一片藍海，屌你有咩淆底？另外一方面又話屌呢啲網上遊魂係嘛？呢啲唔係票嚟嘅，即係網民唔撚係人嚟嘅，網民冇投票權嘅，挑嚟諗嘢，即係你有時睇到呢班人，我真係唔想講啦，我哋就好努力，默默咁去做幫呢個小朋友，係咪啊？因為佢而家即係喺一個最低嘅即係一個處境度，係嘛？喂，前路茫茫，究竟會唔會俾人判坐監又唔知？將來點又唔知嗱，佢而家老實講，梁天琦係一條不歸之路，呢條路冇得行翻轉頭嘅。我哋即係做長輩嘅，我哋只能夠扶佢一把，呢個係應有之義，就係咁簡單啫嘛。唉，所以
喂，毓民你仲要睇一樣嘢喎，當年邊個支持修改議事規則？咪講撚咗90幾次啦，網上大把人講啦已經係咪啊？你而家話投俾楊岳橋就維持18-17喺地區直選，咁咧佢哋要修改議事規則，分組投票，泛民都係贏係嘛？就阻到佢。如果楊岳橋輸，周浩鼎贏，就18變17，建制派18，即泛民主派17。佢哋一提出修改議事規則，甚至唔經議事規則委員會議員自己提出，跟住喺大會度即係辯論，然後表決啊，咁佢哋就夠票過啦。咁但係個前提就一定要立法會主席曾鈺成，因為佢係地區直選嘅選出嚟嘅，佢要落嚟投票，遲咗主席落嚟投票先得。我就唔相信，因為我唔相信嘅原因就係修唔修改議事規則對佢哋嚟講係無關宏旨。我話俾你喺而家嚟講，仲有呢個會期得嗰4個月，加埋開幾多次大會有數得計。而家版權條例都未搞掂，財政預算案又要5月通過。我當你財政預算案唔通財政預算案可以讓路俾你即係呢個議事規則啊！冇撚癲啦，梁家傑，屌你乜李柱銘，翻屋企瞓覺啦！屌你老母，真係啱唔啱啊？嗰個財政預算案唔撚過，俾你過先，係咪咁先？喂，如果財政預算案要喺前邊嘅，你要6月先至可以提，咁你唔撚識拉布嘅咩？啊？咁到時可能佢又唔參與拉布啦，佢都。屌！喂！仲喺度屌你老味出啲啲花生啊咩？我睇到啊屌你咩反駁黃毓民，屌你老味你梁家傑做議事規則委員會副主席，你仆街啦佢，係咪？我再講一次，如果建制派同個政府去做到呢一步，為咗修改議事規則防止拉布，然後將所有政府嘅法案讓位俾你行議事規則表決先，我覺得屌你老母呢個政府就真係好撚好嘢咯。咁跟住大家啲網民好撚開心啊，版權條例又收翻，即係懟冧咗個版權條例。係啊，屌你版權條例又收翻，財政預算案又過唔撚到，係咪？屌你啦咩嚇？封東隧添啊，仲要嚇封埋東隧。封埋東隧，好大機會報到全港大部過大佬唔到呢個高鐵。如果下一屆建制派攞到超過18-20個地區直選議席，我唔敢講 ，OK？ 而家淨係講呢幾個月，點解要修改議事規則啊？屌你老味，真係冚家產為撚咗個位3個月嘅，無所不用其極，卑鄙下流賤格！屌你老味，即係呢真係，我真係估唔到你啲咁嘅從政嘅人，屌你仲話民主派，唉，屌你老味真係唔撚怪得而家啲後生仔唾棄你啦！休息一陣。